今日分享裕雅苑2到3人單位間兩房裝修案例。中3年家私訂晒，差唔多整好啦。今日過嚟睇睇先。咁呢個係2至3人單位嘅安裝中，仲未裝完嘅。咁門口有個獅子櫃，側邊有個上床下衣櫃，呢度有個細細個衣櫃仔啦。之後側邊有個儲物櫃，玻璃飾物櫃間去間房。咁呢個就長方形嘅廳啦。去到呢一邊有個地台床，有個1級嘅。之後床頭呢一邊有個衣櫃，仲有個床頭櫃仔。咁上邊個位置咧，做咗個分體椅喺窗口式嘅冷氣啦，咁方便維修。我哋呢度攞翻個窗口位啦。之後去到廚房係做咗個鑽石型嘅，呢度擺洗衣機啦。上邊咧有個細細嘅吊櫃，有個煮食爐、抽油煙機。上邊會裝鋁天花，仲未裝啊。側邊呢一度咧，雪櫃個吊櫃，側邊仲有個向廳嘅櫃，做翻個圓弧嘅，呢個係18mm嘅圓弧位啦。之後去到門口後邊咧，再做多個獅子櫃。咁呢個係上飯門啦，包住個電箱。之後去到拖力係做咗個 PD 門。之後入翻嚟有個玉屏，上邊會做鋁天花，暫時未做嘅。咁做咗個7字形嘅地櫃同埋天眼鏡櫃嘅。仲未裝嗰個盛盤。